我一跪低即刻就揈得好勁，有陣時揈到係差啲跌大。佢居然因為見到我個 story 咧，佢話你屋企係有啲問題，或者係你先生有啲嘢跟住喎咁。佢引你入瓮咋？呢樣亦都係地球上邊一啲詐騙集團最叻嘅手段。歡迎晒咧，逢禮拜六晚咧，即係準時10點鐘嚟到咧，即係新城廣播嘅命運解惑師啊嘛，個個禮拜都係噶啦，就係一定係會有黎利加梁思豪。咁但係邊個師傅咧，就個個禮拜都唔同嘅。咁但係有陣時係連續幾個禮拜啦。OK，咁啊呢個禮拜咧就係振鴻師傅啦。OK，咁啊我哋過往咧有好多全世界唔同嘅觀眾啦、聽眾啦，都會打入嚟即係求助啦。咁而呢個禮拜啦。係嚟自歐洲嘅電話，冇錯，先有阿詩喺度嘅，阿詩你好啊 ，Hello 阿詩，你好，你哋好，你哋好 ，Hello 阿詩啊，係啊，咁啊嗱，梁思豪啦，黎利啦，同埋咧呢個咧就係咧振鴻師傅喺度啦，你好阿詩，先講咗你嘅問題。好，首先我而家好緊張啦，因為其實我之前失去咗一次機會啦，前2個星期係突然之間斷晒線，揾唔到你哋啦，咁我以為我唔會再可以揾到你哋幫忙。哎呀，我記得啦，你係我哋有一次真係打俾你幾次，你都斷線啊。哦，記唔記得啊？記得，係好多謝你哋，係俾個機會我。唔好客氣啦 ，OK。將你自己有啲乜嘢遇到嘅困難啊，所有啲嘢咧嗱 ，OK， 冷靜你嘅情緒，話俾我哋聽下 ，OK。第一部分咧就係因為咧我成日都好多外國嘅朋友咧都會對即係風水玄學八字啲嘢好有興趣，咁但係尤其是我嫁咗一個外國人之後咧就更加發覺原來喺網上邊好多人都唔知點樣幫到我哋呢一班人去認識八字或者點樣睇自己條命咯。咁所以我就有好多即係疑惑啦，再加埋我俾個盤你哋睇，其實就係想幫我先生同埋我哋一家人睇下可唔可以睇下我哋嘅前路可以點樣走咯。因為近20年啦，尤其是結咗婚之後，都差唔多10年啦，就生埋小朋友之後咧，我就發覺我先生嘅運氣係好差啦，身體越嚟越唔好啦。唔好嘅意思係即係佢永遠都唔知道自己實際嘅情況係乜嘢。咁又唔肯去俾錢喎，即係雖然個個都以為外國人好 OK 咁樣，其實唔係個個外國人都咁肯攞錢出嚟嘅，即係唔好有呢個錯誤嘅諗法啦。邊個同你講話啲外國人好肯攞錢出嚟啊？大把啲港女都係豪爽啲啊嘛，係嘛？係啊！我想講啊，外國人有一個拍拖嘅傳統，我識得好多外國人。喺未結婚或者結咗婚之後，佢哋都係 AA 制㗎。係啦，冇錯，就係好多人都誤會又唔講出嚟咁樣。你就應該用你實質嘅話俾人聽啦。外國人同我哋中國人嘅思想有啲唔同啊嚇。中國人嘅思想咧就係可能係即係結咗婚之後，就個男人要出去揾錢，就養住個 family。嗱呢個咧。中國同埋西方係好唔同嘅，外國人覺得要共同承擔所有的責任，OK？係冇錯，係咁就即係長話短説咧，就係即係過去，尤其是小朋友出咗生之後咧，都差唔多真係9年啦。好似唔知係我剋住佢哋個小朋友剋住佢定係點樣咧？就佢冇一份工可以做多過年半嘅，但係人工又好高嘅。咁，但係佢尤其是疫情之後咧，就佢個人咧就越嚟越暴躁啦。有陣時我覺得啊，真係有言語嘅暴力啦，控制欲好強啦，再加埋佢對我嘅所有做嘅嘢，佢都越嚟越唔滿意，甚至到係過去呢1年裏邊咧，我覺得我開始情緒係俾佢牽連到係。有少少輕生嘅念頭嘅，咁但係我亦都多謝思豪村長你咧，因為我媽咪好中意你啦，咁所以就好對唔住我而家冇用我嘅真名啦，咁但係我唔希望佢有任何機會可以即係知道係我啦，咁就因為多謝你咧，我就喺我上輕生嘅時候，就成日都可能會睇翻啲咩。大家真風騷啊，或者啲乜嘢咁，你令到自己開心啲，唔會有咁嘅念頭，亦都應承咗自己唔可以咁樣做啦。
而家就講多一個係小故事俾你聽先啦，因為我始終做咗電台好多年啦，我亦都同世界各地嘅朋友做咗朋友啦，咁啊有個英國嘅男士啦，因為我諗佢而家都聽緊嘅，OK。呢個係親身故仔嚟嘅，咁我當時喺電台呢，你知我即係都係做一啲好開心嘅節目啦，咁我成日教人正能量啦，遇到咩困難，我話你點會有困難得過梁思浩啫，係咪先？梁思浩都未死，你死乜鬼啫咁樣？即係我成日都係咁講㗎，OK。咁我就多謝你。係咁，但係呢，跟住佢真係出咗騎樓㗎啦。準備同個仔跳落去㗎啦，即係準備㗎啦。好衰唔衰？梁思浩就話啦：嗱，我約定你啊，聽日啦嚇，10點鐘再見啦嚇，OK。佢突然間覺得梁思浩約咗我10點喎，今日禮拜4，聽日禮拜5，咁我禮拜5先跳啦，咁係真係咁喎。佢真係因為咁樣，佢又遲咗日先跳。好啦，佢又再聽啦。我話咩人生有啲咩困難啊？有冇搞錯啊？最大嘅勇氣啊，唔係你話一了百了死咗，最大嘅勇氣係困難地活着。佢好似叮一聲，冇錯。梁思浩話困難活着先係最大嘅勇氣。跟住佢而家度過咗，佢已經成為英國連鎖餐廳嘅老闆。佢話我呢20幾年都係因為真係咁樣，所以你好多時見到好多人送嘢嚟俾我呢。我話嗱，你送嘢過嚟俾我呢，你送晒俾我團隊，即係嘢食得㗎啦。OK，所以你唔係其中一個，因為點解呢？好多人都係咁樣嘅，所以唔好傷心，唔好流淚。冇錯，係吸埋啖氣，再繼續講呢個故事，幫你。至於即係關於佢個人嘅性格，即係咁樣暴躁啊嗰啲咁樣，就可以伸延到係其實去到第二 part 咧，就係我曾經有一個網上喺 IG 識嘅朋友啦，佢居然因為見到我個 story 咧，就見到我個小朋友有問題，就伸延到就話咦，你屋企好似有啲嘢喎，咁我就開始其實我係好驚呢啲嘢，雖然我成日聽你嘅節目，但係我都係好驚嘅，咁就。佢話你屋企係有啲問題，或者係你先生有啲嘢跟住喎，咁我就即係而家鼓起一個好大嘅勇氣，就希望唔知會唔會係你哋見到啦、睇到啦，或者係從咩方法我可以令到佢所講嘅靈體而離開，或者可以即係可以點樣做咧？會唔會係因為咁樣而令到佢身體同脾氣暴躁，就唔關個八字事咧？咁即係呢啲咁樣好似環環相扣，而令到我好多疑惑咯。嗱，乖，我想話俾你聽咧，我想聽緊所有節目嘅人都學習一樣嘢啦。你知坊間上邊無論係網上邊啦，又或者喺市面上邊啦。你知唔知人最脆弱嘅時間係乜嘢時間呢？就係你唔好嘅時間。以前你知唔知咧？喺我哋咧油麻地咧有笪地方咧，即係好興嘅，就擺啲街檔出嚟嘅，10個9個都中㗎嚇。經過見你耷低個頭，行埋嚟望一望，寫住算命2個字咧，跟住咧嗰個人就會望住你，係咪唔好彩啊？唔好運啊？其實10個有9個佢都會中㗎。咁咧。佢又覺得，咦？唔通你睇得出我唔好運？咁佢就，咁我有啲咩啊？咁啊，嗱，贈你2句啦，好興嘅意思。嗱，我唔係話你網上嗰個遇到係騙子，但係喺人嘅心理上邊咧，當你越困難咧，有人去話俾你聽咧，你好似有棟窗開咗有道光啊，你唔多唔少會信咗佢，但係。呢樣亦都係地球上邊一啲詐騙集團最叻嘅手段。嗱，聽咗呢個八字先啦 ，OK， 再幫你解決。好。我話阿師啊，咁樣睇翻你就提供咗呢個一家3口嘅八字啦，俾我睇啦。咁其實嚟講，真係喺你哋3個人裏邊咧，有個同一個信息嘅。喺個八字命盤起咗出嚟的話咧，你個八字命盤，阿師你自己命盤啊。5行欠水，李先生命盤又係5行欠水，你個女又係5行欠水嘅，咁證明咗你哋個八字裏邊係一家人。喺我睇好多客嘅情況之下咧，好多一家人嘅命盤咧係同一齊都係欠其中一個5行嘅，咁先至一家人，所以冇話邊個克邊個。
咁始終喺個女嗰度反映咗，佢童年嗰個環境又比較上辛苦啲，或者甚至乎係我環境我父母個關係唔係太好，都可以睇到嘅。咁所以變咗咧，喺你個女個八字欠水嘅情況之下咧，係睇見個環境上、生活上同埋金錢上係有啲煩惱嘅性質嘅。係咁情況咯。第二樣嘢，你話你個先生個脾氣啊，甚至乎個性格啊，可能係即係拍拖之前個個都係噶啦，即係開心啲噶啦。拍拖前啊，結婚之後咁啊，比較上可能比較大惡啲啦，或者個言語上差啲。你先生個八字係金命人，金係好多好多，又欠水，所以變得佢係大男人同埋暴躁咁嘅情況啊。係另一樣嘢，我好肯定你老公個八字咧。係睇落咧係好少飲水，係咪？少飲水啊！係啊，我逼佢㗎，我日日都要逼佢㗎。即係而家佢冇咗份工啦，我係日日都要逼佢咯，日日都即係，但係佢係有聽嘅，即係有聽講嘅。咁但係真係少咯，係好少。第一樣嘢嗱。喺你先生個八字咧，佢金命人欠水，加上佢個八字裏邊咧係咁大男人主義的話咧，佢係一個燥底同埋嘅性格好敏感嘅一個人嚟嘅，所以變得咧你真係逼佢飲多啲水，同埋係做多啲游水嘅活動，咁佢個脾性同埋性格咧係和善咗好多嘅，你哋關係都好咗好多，甚至乎運氣都會好咗嘅，係點啊？佢唔得啊！佢唔識游水嚇？咁嗱，OK，唔識游水啫。你知唔知而家有一啲嘅水池咧係企到喺度嘅，唔使識游水，去浸下，做下一啲嘅水上嘅一啲嘅叫水上瑜伽。其實而家幾興噶，唔識游水嘅人都做到噶。佢其實佢條命咧，越浸落啲水度咧，佢就越旺。嗱，你簡單啲解釋俾佢聽 ，OK？ 係，所以你可以同你先生講啦。水係 OK 嘅。係啊，因為浸係得㗎，唔使一定游嘅。浸下都得㗎你。佢唔肯，即係好似我哋中國人咁樣，即係中意日日都要沖涼，佢係唔肯噶。即係呢一樣嘢令到我都好辛苦。即係你叫佢日日去海灘行咧，佢係肯嘅。即係去海邊行啊，因為我哋好近海嘅，我哋間屋都好近海。即係叫佢行落去掂水咧，就絕對冇問題。但係所以總之逢親有水嘅嘢咧，佢都好麻麻地。嗱，咁咪就話俾佢聽咯。佢點解一路都個運個差，但係佢欠嗰樣嘢，佢又唔肯掂，係同佢個性格有關係。咁你話俾佢聽啦，簡單啲。你話咧揾咗個中國嘅師傅幫你睇咗啦。你想個運氣好咧，你飲多啲水，同埋咧就同水多啲嘅即係接觸。係。你越接觸得多，佢鬧我。點會鬧你？做乜鬼鬧你啊？佢鬧你嘅，飲水都鬧。咁你唔好飲啦！由今日開始話俾你聽，你鬧我，你唔好飲水啦。你唔好飲水一個禮拜啦。咁你同佢講下啦。你想你同佢講下啦。我想唔想睇呢啲八字嘅嘢啊？因為佢係即係受洗咗啦，佢同個小朋友都咁啊。佢覺得我點解成日都要相信一啲咁嘅風水命理啊？咁我想問下咧，你先生係咪好錫小朋友嘅？我諗係啦，係。點解我咁樣問咧？因為其實你咪可以講話，你叫小朋友一齊學游水咯。你小朋友都係差唔多呢年紀噶啦嘛，咁咪一齊學咯。係親子活動嚟噶嘛？親子活動同呢個嘅風水命理冇關噶喎。仲有嗱，頭先你講咗俾我聽啊嘛。你去受咗洗啊嘛，即係你老公，你得閒，佢哋兩個，你得閒去聖堂。嗱，有聖水攞嘅嚇，聖堂屋企。咁你都諗到好嘢喎！喂，咁你灑啲落去度啦。你知唔知嗰啲聖水？我細個讀天主教學校㗎。我真係識唔起灑聖水呢個方面。係啊。當然頭先就講過，你先生比較上唔喜歡飲水，甚至乎飲水好少，一定要逼佢多啲飲水。因為如果佢飲水，健康會好咗，運氣會好咗。另外一個風水嗰方面咧，你喺屋企度一度，喺屋企正東位擺多啲，一盤植物都唔夠啊！你擺多2-3盤正東位水種植物。水種啊，知咩叫水種植物？我知，但係呢度好難，因為我而家身處嘅國家其實就比較熱嘅，基本上你擺咩水就好快就蒸發啦，同埋係我哋個即係東位屋企個東位喺露台嘅，我記得你哋聽過你哋講話喺露台就唔計嘅，所以我應該點樣做？露台都計啦，咁你可以擺正東位，如果你正東位都露台的話，我諗係會快啲蒸發或者快啲乾咯，日日加水咪得咯，你勤力啲加水咪得咯。同埋一定有方法嘅，個盤大啲，
個盤大啲，可以呢個個水咁多，蒸發咪蒸發1/3，又係再添翻1/3咯。係，一定有方法嘅，肯做就得㗎啦。呢個我要諗下，上網揾下點樣揾水種嘅植物。呢度去親邊度都冇水種植物。哦，咁啊，你睇睇啦，我唔知你個家裏有咩水種植物可以種到啦。有係適合嘅，擺露台嘅曬得嘅，你擺多啲水種植物，會令到你個家宅運氣。因為始終你一家3口呢個八字咧就係冇水，所以先至反映咗你個家宅個運勢會出咗問題，所以變得咧李先生健康都會將來都容易出問題嘅。逼佢飲多啲水啦。我小朋友都要多啲飲咯喎，係咪？係啊，因為你小朋友都係欠水㗎，都係又係需要嘅，所以變得你小朋友同你先生咧都係金命人嘅，一樣都係欠水，而你係土命人，正你有欠水嘅情況之下咧，你個八字個夫妻宮就係會蝕晒你啲嗰個泄耗俾你啦，甚至乎泄耗家庭啦，甚至乎泄耗俾你個女個性質，即係子女宮，令到你先生有種好辛苦，付出好多，所以變得你老公會有種脾氣暴躁，同埋好似揾極都好似俾晒個家庭，性格上變得大男人咗更加大咯。嗱，再幫你問多樣嘢啦。嗱，OK，開晒你成家人嘅八字啦，佢屋企咧有冇嗰啲污糟邋遢嘢啦？睇翻你阿師，你一家3口咧，你3個咧都唔係一個即係接觸到靈異嘅嘢嘅命格嚟嘅，唔係，絕對唔係。所以變得咧，頭先你講話網上遇到啲人啦，同你講嗰啲説話咧，我可以同你講，你拜唔拜信。我啊？拜我呢套係佢引你入甕咋。係啊，唔好信，千祈唔好信。你哋3個都唔係接觸靈異嘅命格嚟㗎，所以變得冇呢個問題，甚至乎喺你家宅個運裏邊同埋流年裏邊都冇呢個問題，所以放心，唔需要擔心。完全冇啊，完全冇機會撞到佢哋啊，係啊。好，但係思豪，我可唔可以問你樣嘢？就係我咧，其實好聽你話咧，即係其實譬如每一日都念南無阿彌陀佛啦，或者即係念經咁樣啦，即係希望自己會穩定啲嘅情緒啦。但係唔知點解咧，我越念咧，我個人就越燥啊，或者好似有啲好唔開心、好敏感咁樣。咁其實係咪我嘅問題定係？唔係你嘅問題。嗱，幫到你一樣嘢啦 ，OK。你將你屋企張床，你瞓嗰個位畫一畫個表過嚟俾阿 Tristan 幫你度埋。你張床安得唔好啊？安過啦。冇得安喎，我而家已經出咗廳瞓啦，我自己一個都。我已經諗過晒，好，我會聽你話，我會俾你望下先，好乖住即刻。你明唔明啊？我好乖，我真係好乖，我畫定晒所有嘢㗎。嗱，OK，出廳瞓咧好弊㗎。嗱，我成日話俾你聽咧，人係應該有張床㗎。係真嘅係啦。唔好瞓廳，唔好瞓梳化。係唔好瞓梳化，唔好瞓廳，係啊，個運氣好差㗎。人係有張床㗎。OK。嗱，咁啊，你覺得邊度能夠擺張床，你就畫嗰個表過嚟，我幫你擺一個好啲嘅位啦，你嗰度瞓啦。最後一樣嘢就係我想睇下，因為而家我亦都冇咁嘅能力可以翻香港啦。係。咁我可唔可以揾到嘢再幫補下個家計，唔使我哋咁躊躇，即係咁惆悵咧。OK，佢可唔可以揾份兼職啊？阿師係依個情況，咪就係幫你諗埋屋企正東位放水種植物嘅意思咯。就係你真係需要財啊！你成家人都要財啊！係啊，錢同埋五行欠水，同埋個方位上都令到你個家宅要好翻，令到你老公個脾氣好咗，佢脾氣好咗，個家宅個運就會好噶啦。知道。OK，揾一個啦，你知外國個屋好大嘅啫，你諗住打算去邊度瞓咧，你就俾個平面圖，我幫你安好張床，一定要有張床先得嚇，唔好再瞓 sofa 啦。OK，有啲咩問題啊？隨時再繼續打俾我。OK 嚇，嗱，放心，一定得嘅。做人冇困難，你肯解決就得噶啦。OK，有信心。多謝晒阿師。OK，拜拜。好，咁啊，電話熱線繼續開放住啊，1834997，要休息一陣啊。因為點解咧？我話佢聽，佢一定要瞓翻床。因為咧，我頭先睇佢咧，佢咁樣咧好大鑊㗎。佢再瞓梳化，佢越瞓就越弱嘅個運。啱啱咧聽阿師一路咁講嘅時候咧，其實我心裏就覺得，唉，點解下下都話唔得嘅？咁樣好難啊！咁我成日都覺得好多嘢都好難嘅。咁但係咪真係有啲嘅朋友仔，原來佢哋面對事情嘅時候，佢真係覺得好難，佢係的唔起個心肝，甚至佢認定係真係唔得㗎咧，師傅。好多人嘅命格咧，始終佢外強內弱，或者甚至乎咧，佢本身咧個自己咧
即係打定輸數。所以加上頭先阿師個命格裏邊咧，佢土命人，但係土命人咧都係陰土，陰土裏邊咧就好容易即係好懦弱，同埋甚至乎咧容易變化。一陰土咧好似泥土咁嘛，好容易變化，即係話一時就話好似好堅強，一時就好似好容易放棄，所以變得咧佢個毅力唔夠強咯。毅力唔夠強嘅，令到好多嘢容易灰心啊，容易放棄啊，甚至乎揸唔定主意。係你知唔知有一句説話㗎嚇？OK，即係唔放棄嗰人先成功。嗱，有啲人咧嘅毅力係好堅定嘅。係，我成日都話我同你鬥長命，係啦，真㗎。細個有個故事啦，譬如有啲人話你啲字唔靚，咁你咪練咯，練靚佢咯。第一日唔靚，第二日唔靚，我唔信你肯不停練啊嗰樣嘢啊，肯練3年都唔靚啊。係。但係呢個就係同毅力有關啦。百練成鋼啊嘛。係百練成鋼，不過咁樣嘅鐵柱都磨成針，有冇聽過？愚公移山有冇聽過？我覺得好得之戰啊！喂，我好有毅力教話你聽你兩個。所以陽日元咧，八字命格裏邊陽嘅日元係好啲嘅，係堅強啲同有啲毅力。陰日元咧係比較上信心咧係比較弱啲，但係其他字配合咧佢都可以強。你知唔知點解啊？我係咬住一個人會唔放，你問下師傅啊！我咬住你就弊啦。明咧嚇！我而家唔想望到你。電話號碼1349971349997，有任何問題都係可以繼續打呢電話嘅，因為快啲打入嚟啊！嚇，今日我繼續咬住嚟你啊！冇嘈啊！我要休息下。好啦，嗱 OK， 唔咬你啦 OK， 咬啲聽眾啦 OK， 咬啲觀眾啦 OK。多謝放過我施主。多謝施主係嘛？咬呢位聽眾啦。邊位啦？咁你介紹佢啦。陳先生喺度，陳生你好啊。Hello， 好啊，主持大家你好。Hello， 陳生你好啊，我係梁思浩啦，仲有黎利啦，同埋咧即係咧即係振鴻師傅喺度嘅。好，先講咗你嘅問題，我哋即刻幫你解決。就係咁嘅，咁我而家28歲啦，咁我喺由22歲開始，去到24歲開始咧，就就會感覺到我人生點解開始就變得咁黑咧？即係開始越黑啦。咁首先就係我讀書嗰度有問題啦。咁跟住就去到我屋企就無啦啦，就我爸爸嗰方面咧就爭咗大窿數，大概係爭咗應該40萬至100萬左右嘅。佢即係佢冇同我講實質嘅數目嘅。咁嗰段時間，咁我就同我媽咪因為俾啲追數公司追啊，上門騷擾啊，咁我同媽咪就搬咗出去住啦。咁我爸爸咁後期就想自殺，咁我就知道咗。咁就送佢去醫院，咁啊佢入咗呢個嘅急症室啦，咁啊住咗幾個月嘅叫做精神科醫院。由嗰件事發生咗之後，跟住開始個人都話我做什麼事都好啦，都係唔順利唔如意嘅，係啦。咁去到我而家我28，即係我27歲大學畢業。咁好成功咁大學畢業到，咁跟住就咁啊同我朋友就開咗間叫做製作公司啦，咁樣就咁，但係 keep 住咧個生意咧係完全都係平平無奇嘅。咁我爸爸媽媽又好擔心我佢話咁，因為其實而家我係有陣時都要我屋企人接濟，咁自己啲積蓄又之前因為爸爸爭人錢，咁我冇咁啊。幫佢還咗少少，但係跟住又要自己又要用喎，跟住佢啱啱又撞正疫情期間，咁嗰陣時我女朋友又過身，係啦，咁因為因病過身，咁係啦，咁跟住嗰陣時就開始又係本身以為係轉啦，即係個運應該起啦，但一轉運嗰下覺得自己轉運，跟住女朋友就過身啦，跟住又開始去到而家渾渾噩噩。我首先將你個八字咧就交咗俾振鴻師傅，但係我好想咧幫你問一個問題，呢個亦都係咧我哋娛樂圈中人咧好多人都會問嘅問題。有啲人咧好中意做幕前啊，做藝人啊，做明星啊咁，或者做歌星。但係我話你不如先睇咗八字，你啱唔啱呢行先啦？真㗎，無論你幾想。但係原來你本身個人嗰條軌道係唔係呢樣嘢，所以我一定要幫你問多個問題 ，OK？ 因為其實而家做製作公司都唔係太難嘅，都幾容易有生意嘅。點你係唔係即係唔係太啱呢一行度揾食啫？我成日覺得人咧最緊要唔好入錯行嘅，OK？ 好，睇翻陳生你個八字咧，其實你都唔係一個老闆命。
即係我成日同啲客咧，好多客嚟到，哎呀，我即係工作唔如意啊，我想創業啊，做生意啊，可唔可以做生意？老闆命可以做到，唔係老闆命你點做都做唔到，就係咁啊！即係你始終要打工仔就真係打工仔咯。我唔係話即係令到你即係有啲即係灰心啲，但係咧始終咧你喺個運勢同埋你個命格上咧，你打工會優勝於做老闆咁嘅情況。我教你一樣嘢，你可能唔使失望㗎嚇。一陣間睇下你啱唔啱你製作公司。你同你媽媽關係好唔好㗎？其實我同我爸爸同媽媽關係都好好嘅。係嗱，咁就得啦。OK，你可以將間製作公司係當係你阿媽嘅，你幫你阿媽打工。咁嗱，佢就應咗條數啦，就係我打工嘅啫。係，我幫阿媽打工嘅。咁啊係，咁就變咗我唔係老闆啦。變咗我打工仔，咁啊最好啦。咁佢可能就真係好好生意啦。係。因為佢條命食唔到老闆個運啊，其實老闆個運係要都幾強啊，都要強同埋真係嗰個命水同埋個運氣有先至做到。但係要睇下阿媽係咪可以有老闆命喎？咁啊，即係都要睇嘅。另一條數係另一條數嚟嘅。嗱，唔介意咧，即係咧，阿陳生，你將你阿爸阿媽個出生年月日。一陣間我哋收咗線之後俾埋我哋幫你開埋。究竟你阿爸做你老闆好定係你阿媽做你老闆？又或者好似真㗎，你自己唔得啫嘛，或者你阿爸好旺嘅。好似陳生都話同我啲朋友夾份㗎嘛。如果係夾份的話，你可以係做細股東嚇，你朋友做大份，你做細份，咁啊得㗎。哦，明白。係啊。咁所以變咗你知啦，始終家人係信得過個係咁，我係。嗱，我唔係好想講啲即係唔好聽嘅説話，OK？因為一涉及錢就係有啲麻煩。因為咧，嗱，我做生意做咗好多年㗎啦，蝕本咧就大家都仲係朋友，賺錢賺好多錢，我講緊賺好多錢之後咧，好容易就唔係朋友㗎啦。係啊，有啲爭嘅問題，你知唔知啊？係，我未知啊，不過我未感受到啊。陳生個八字就真係正出現有爭嘅問題。係啊，所以我勸喻你揾你阿爸阿媽做你老闆啊。係啊，所以變咗如果出現咗爭嘅問題的話咧，好容易同朋友咧會有種不和嘅情況。即係所以就算你做生意的話咧，一來啦有問題啦，第二樣嘢咧，即係同人夾份做生意咧，唔得嘅個八字唔得嘅，自己做最好嚇。但係如果你咁嘅情況的話，你阿爸你阿媽個運氣又比較好啲嘅，咁啊就去做老闆，你係打佢哋工，咁啊更加之好。其實咪又係你嘅，不過我打我爸工，我打我媽工，你講啫嘛。另外呢樣嘢可以破到個局㗎嚇。係啊，另外陳生你講到你家宅嘅問題咧，因為你30歲之前咧嗰個八字咧係個家宅會被木氣所傷，所以變得咧你之前嗰幾年咧都行緊木運，虎年、兔年，跟住係龍年都行緊木嘅運年份啊，所以變得呢幾年咧你家宅有種不靈嘅情況啊，所以變得咧錢嗰方面咧係好容易好大開支，因為事關咧本身你係水命人，水命得嚟咧好多嘢會付出，同埋好多嘢俾出去。明唔明啊？我爸爸而家仲有即係近排用驗到有 cancer。係啊，所以唔係話你要醫病啊，攞錢幫爸爸要醫病啊，甚至乎還錢啊，都係因為事關你30歲之前，我可以講俾你聽，你30歲之後會好好多啦。我睇到呢條命唔差，喂，即係講真，你應該做到嘅喎。唔係佢啱唔啱娛樂圈呢行先嗱？製作都係製作創作思考性質係啱嘅，因為水命人咧水主智，水主智咧係思考性質、創作性質係啱嘅。我就睇完你個盤咧，我想講啊嚇，你所有嘢轉晒嘅喎，會好好嘅喎。喂，你有生意嘅喎。所以做嘢上嚟咧，阿陳生咧就喺個八字度睇到咧比較上懶懶地啦。懶懶地係一個勁勤力嘅人，係啦。咁你打工的話咧，就真係要勤力啲啦。係。明白。好的。唔係你算唔算懶啊？你覺得自己？我覺得係自己好懶嘅，我係。哦，咁睇嚟你都好懶啊！即係我都你可以認到自己好懶嘅。我都算有啲口德㗎啦，我都話懶懶地嘅，佢話好懶。我係好懶。真係啊！但係做製作好難會好懶嘅喎。唔係，但係因為我一做嘢即係其實我之前咧，我同阿思浩你咧，我都係同你有一面之緣嘅。我喺電視台有幫你做過喺呢個嘅通靈之王2，我係有幫
幫我手嘅，我係。咁咪見過我咯喎？咦，製作公司係喎，OK，係。唔係咁啊，嗰陣時我都仲未係製作公司，我仲係電視台嘅員工嚟嘅。OK，係啦。但係我成組人裏邊，我《通靈之王2》我拍得好辛苦，我唔覺得有懶嘅人喺度喎，我真係覺得好辛苦喎。係啊，但係我嗰陣時我係好 enjoy 呢種辛苦嘅，其實我係。你 enjoy 呢種辛苦，即係你揀嘢做嘅。唔係因為我自己讀書都係電影行業，即係中意去不斷去做嘢，即係好開心啦。總之我接觸到要拍嘢啊嗰啲我就會好落力去做咁樣。咁其實你係冇嘢拍嗰時先懶啫，即係你有嘢有工開，你係好勤力嘅，你中意呢種生活嘅，即係你中意成堆人啊、幾十人啊一齊食飯啊、一齊開工啊嗰種感覺。係啊，嗱，陳生點都好啦，即係做老闆咧，真係要好勤力嘅，係啊，即係任何時間都唔懶得㗎啦，係啊，咁如果你打工的話咧，我見你個八字咧係比較好啲嘅，但係就算打工都要勤力啲嘅。係啊，你原來有樣嘢要戒啊，就係戒咗你個懶惰啊。我會嘅。係啊，同埋另一樣嘢俾個好消息你啦。OK，聽唔聽到一樣嘢咧？我諗都唔係太耐啫。30歲後你有運行啦。係啦。OK，解決晒所有嘢啦。仲有一樣我想提一提陳生啊，你個八字有個缺點啊，記住啊，唔好成日遲到啊。呢樣我冇。係嘛？唔好啊！嗱，記住啊，真係㗎。因為我都知道呢一行係好罩忌遲到呢兩樣。係啊。但係我想問啦，你唔返工嗰時咧？我唔返工都好少遲到㗎，我通常因為我爸爸養成我一個習慣係要早到咯。咁啊好多，有家教15分鐘到咯。係呢個你要多謝你阿爸啦。係啊。另外一樣嘢我想問一問，因為咧有陣時我拜神咧，我即係例如跪低稟神嘅時候咧，我想因為我成日會揈搖啊個人。搖啊！係即係一跪喺度，一跪稟神嗰下。就搖係啦，拜神無論擘大眼又好，即係擘大眼望住個神像又好，或者瞇埋隻眼，即係有啲師傅你瞇埋眼，誠心同觀音娘娘或者任何神仙就話稟你自己你想要啲乜嘢，即係求啲乜嘢咁樣。我一跪低就搖，就即刻就揈得好勁，有陣時揈到係差啲跌，但係跟住我會自己調翻正咁樣嘅。係啊，即係我都想知係發生緊咩事，因為我都問過話有啲人就話好事嚟嘅喎，呢個係即係嗰啲叫上佢係叫上同。係啦，唔係啱，即係咩叫上同咧？我解釋翻咧，俾聽緊嘅即係觀眾同聽眾知啦。上同嘅意思就係點咧？個神靈肯願意同呢個人溝通，而個神靈想落佢個身度，所以佢就會不停喺度搖晃啦。OK，呢個就叫上同。我通常係拜狐仙大仙咧，即係係狐仙娘娘，我係感覺係最犀利嘅，揈得最勁嘅。OK，咁啊，不如我睇下你個八字裏邊係咪同呢樣嘢有啲關係啦？陳生個八字咧，同呢個靈異咧冇乜。即係冇乜感應嘅，冇乜感應嘅，係啊，所以變咗冇呢樣嘅性質咧的話咧，會令到你會搖得太緊要啦。唔好，有時心理都會影響咗生理㗎嚇。OK，係啦，咁啊，你戒一樣嘢得啦，即係戒懶咗已經，努力。30歲之後咧，你個人際關係就會好咗好多啦，所以變得呢呢啲係機會嚟㗎，所以變咗你把啲機會咧，人事上好咗啲話咧，工作機會多咗好多。明唔明？好的，嗱，唔該晒。好咗之後翻嚟話聲俾我哋聽，等我哋咧即係同你祝賀下 OK， 等你成為一個咧幫你阿爸阿媽打工嘅幕後老闆。係好啊。好，同你傾到呢度啊，陳生。OK， 好，拜拜。拜拜。好，同時之間咧繼續開放住電話號碼1834997。有一次咧，阿思浩應該唔記得我上去嘅時候咧，開會啦，節目都未做，跟住思浩就問咗個問題：你相唔相信咧係可以改變命運嘅人？跟住你記唔記得？跟住我唔記得我答案，我係信定唔？跟住我話其實我唔係好相信，因為我相信一個人嘅命係已經係整定咗噶啦，今日就算你幾勤力做啲乜嘢，我應該係會順住呢一條路去行。所以喺我嘅想法裏邊，其實唔係好改得到嘅咁啊。梗係唔會啦！我想話俾你聽一樣嘢，性格改變命運。OK，頭先
即係咧振龍師傅咪講咯，即係我哋啱啱剛才嗰位嘅聽眾咧，佢最大嘅缺點就係懶。嗱，佢亦都話我係懶嘅咁。嗱，佢都承認咗。但係佢改咗懶，人哋別人有陣時一間公司做嘢啦，人哋都 feel 到嘅揀人。呢個咧咩都即係等於你上堂啦。老師問問題，我咁老師個印象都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願意參與嘅學生。但係有啲咧，你永遠咧見到佢咧隻眼咧想揾佢咧，佢耷低個頭咧，即係佢唔想參與。其實呢個就係佢嘅性格。但係如果你要爭取機會咧，就請你唔可以懶。OK。我講一個故事啦，即係阿鄭裕玲小姐係啊，都姐係啊，唔好意思啊，講你個故事出嚟，OK？ 同我係啦，唔係佢係令到更加多人明白一樣嘢，原來人真係要準時，同埋唔可以懶。嗱，今日嘅鄭裕玲係從來都好準時，但係你知唔知佢曾經係俾一個好厲害嘅人鬧佢啊！係啊，係點醒咗佢啊！跟住你知道曾經鄭裕玲係叫鄭九組啦，即係一日有9組戲要拍。咁啊9組戲，佢一日可以嚟幾耐咧？所以佢成日都遲到嘅。咁啊有個天王巨星啦，即係當年嘅天王巨星啦，等咗佢好耐。佢終於嚟啦。個天王巨星話：鄭裕玲，你同我企低。淨係得你先有時間啊！呢個世界，其他人冇時間嘅，其他人要等你嘅咁。即係其他人嘅時間就嘥得嘅，你嘅時間就唔使嘥得嘅嚇。OK。如果你係接唔到咁多部戲，你就唔好接。我哋嘅時間都係我哋嘅時間，我哋一世都係得一世嘅啫。你有2世啊？你可以嘥我啲時間啊？佢真係俾人大庭廣眾鬧完之後，佢就醒啦。我做到就做，我做唔到就話俾人聽做唔到。係咪？咁所以鄭裕玲自己講翻呢個古仔，佢話佢都多謝當年捉住喺大庭廣眾鬧佢嘅鄧碧雲姐姐。OK。嗱，佢改咗個性格，真係改咗所有嘢，不知幾好，錢又賺得多咗，仲要唔使俾人鬧。係嘛？係冇錯，性格係改到命運㗎。係啊，即你唔信咧，你覺得係整定的話咧，你就係跟住個劇本咁走噶啦，就必然噶啦。你信可以改嘅喎，性格可以改喎，個劇本可以改到嘅，係啊，係啊，改到㗎。係，所以咧都真係其實真係要靠後天嘅努力。我知道你係好想同我講㗎啦。係啊，思浩好勤力㗎。係啊，佢不斷喺度啄住我就喂，性格可以改變命運嘅，我就係改到㗎。係冇錯，咁多集裏邊我都知道，我要跟你學嘢。不過咁啊，同時之間啦，大家有任何問題咧，咁啊除咗電話之外咧，都真係可以 scan 翻咧，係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問翻問題㗎嘛，亦都係將填好嘅 Google Form 之後咧，就將相關嘅內容咧就寫翻嚟就可以㗎啦。因為去到呢度時間差唔多啦。多謝晒所有全世界嘅即係聽眾啦，就係咧觀眾啦，支持我哋咧命運解惑師，約定下個禮拜再見，拜拜。